炸即食啊 ，Aiden 你吓？係咪啊？啱啊？係咪啱啊？哇 ！Aiden 睇下先，睇下咩味先。唉，呢煲啤幾大粒？即炸即食啊？咁好啊？係啊，好味啊？啊，唔好啦，呢粒嘅酸酸啦，綠色嘅酸啦，傻豬！你炸啲紫色噶嘛？係咪？你睇下幾大粒？如果我突然間倒瀉咁樣，咩話？倒瀉跟住唔小心，哎呀踩埋落去扁晒。咁好咯。哇！你真係好大桶啫。哇！真係有啲誇張喎。好勁！你睇下 Aiden 食啦，請你食啦。幫佢擺低啊！係啊，我過晒掉落去。而家幾點？兩三個鐘。睇下邊個喺度先。哇！爹哋又摘緊喎。喺邊啊？咁遠啊？今晚點俾你啊？我今晚會去 New West 嗰頭。好味啊？佢想冚啊？係嘛？咁你單攤咁點咧？你唔係 expect 我出嚟單攤俾你係嘛？咁你翻落攞啲場先啦，我差唔多翻去㗎啦。好味。係啊，唔食咁多先得㗎。